OK，我哋依家去緊呢個教堂啊，好靚好靚嘅教堂喺北京嘅，呢個叫做 The Church of Saviour 啊，係天主教嘅教堂啊我哋而家行緊去啦，喺前邊啫，就係嗰個啦啊，天主教，哇！喺前邊有個 gate 嘅喎，我同阿如講呢件同嚟到啦呢個 The Church of the Saviour，好出名嘅。阿 Ron call 你係咪講？你哋係咪自己唔應搞？啊！我哋不嬲都喺出邊噶啦，點會喺 office 啊？哇，好靚喎，好靚喎，係喎，好靚喎！你睇佢有好多種唔同嘅喎，你好靚。哇！呢啲乜係中國嘅 church 嚟嘅喎。哦，那個椰樹那個是吧？哇！你睇下呢啲 church 好似你睇有多少嗰啲萬里長城嘅 design 嘅喎，係咯，係中國人起嘅喎。哇！好靚啊！哦，冇得入喎。冇得入啊，閂咗啊！有多少又係嗰啲 Notre Dame 嘅 design 嘅？ Notre Dame。係啊，呀。你睇隔離有一個好似廟咁樣嘅喎，咁特別嘅。哦。中西合璧。喺我哋影一個 selfie。嚟啊！我哋行入去，真係好靚啊！呢個 church 有多少嗰啲法國嗰啲 style 啊？
係咪呢度入啊？係。哇！好似嗰啲英國咁喎。有得避啊！哦，好靚喎，真係。佢都有嗰啲 cos 咧。啊！啊！係咯，冇喎，中華聖母喎，哦，係咪？先係中華嘅 Mother Mary 啊？哦，好特別咯。Jesus Christ！睇完有一個咁靚嘅 church 呢，我哋依家去食排骨年糕。咱们看看去，人家那个大姐都要求咱们。呢個 church 真係好靚啊！啊！